就好犀利嘅，佢朝頭早用完支精華之後咧，夜晚粒暗瘡就謝咗啦。跟住話你睇下我今日我對呢一部分分啊。咁呢個情況咧，多數都係3個原因所導致嘅。咁第一個情況咧，就會可能係飲食習慣出現咗一個問題啦。咁第二個原因就係嗰個作息嘅時間啦。咁第3個可能食得最大機會引致到我哋叫做赤頭瘡嘅原因啦，就係內分泌失調啦。當然我哋都有相關嘅療程啦，去做翻個內分泌調理嘅。咁另外都可以考慮翻我哋嘅 Retinol Repair Serum 去改善翻呢個情況啦。佢尤其係對於油脂啦、暗瘡消炎嘅效果係非常之顯著嘅，個控油方面都非常之好。曾經有客同我分享咧，就好犀利嘅，佢朝頭早用完支精華之後咧，粒暗瘡就謝咗啦。好啊，我